問下哥哥有冇咪知啊？有冇港參沖水飲喎？55蚊嗰隻啊？一杯靚嘅養生茶點樣睇咧？用料要上乘，煲出嚟咧可以好充分咁出味，同埋咧會有唔少嘅澱粉質，咁啊時間短短就可以煲到噶啦。你睇下起晒泡，半個鐘頭就搞掂噶啦。咪希望大家日常都可以補氣行血啊！喜歡食譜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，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到小弟持續創作更加多嘅養生湯水俾大家噶啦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大家都見到今集犀利啦，成台都係嘢，叻仔你唔係晒冷啊？咁其實都晒咗7-8成嘅呢一樣嘢啦，呢個就叫黃芪。因為咧，其實我哋屋企咧好多時候都會買黃芪啊。咁啊，有啲各型各種嘅黃芪啦，因為唔同用法啦、唔同地方啦，同埋食落去啊、聞落去咧，都會有啲唔同嘅，所以就介紹翻俾大家啦。咁呢一款茶咧，最主要嚟做乜嘢咧？係要嚟日常咧，要嚟補氣血啊，甚至乎有啲特別嘅功效，就特別咧就想話俾大家聽咧，呢一個黃芪嗰個效果咧，其實喺現代嗰啲科學研究咧，佢已經係有呢一個降血糖啊、血脂啊、保護心腎嘅效果啦。所以黃芪就好好用嘅，咁啊主要都係要嚟補氣同埋升陽啦，所以好好啊。咁我哋嗱啦，咁啊首先咧，我哋唔講呢啲住先，講呢啲特別嘢俾大家聽先。咁呢一個係咩嚟咧？嗱，之前咧有啲網友留言啊，冬瓜皮啊，仲可以點用啊？咁有時我哋煮餸咧，冬瓜皮咧就有啲澀澀地唔啱用嘅，咁我有個篩仔，咁就要嚟去風乾佢，要嚟煲茶咯。咁呢啲就係咧，之前我哋成日煲湯咧，嗰啲蓮藕節啊，蓮藕節又係好好啊！你曬乾佢，嚟打粉啊、沖茶啊嗰啲又係要嚟淨血啊、通血啊、止血啊啲效果咯。咁呢啲就係啲屋企冇乜嘢做就會做呢啲嘢，所以得閒都唔好嘥咗呢啲嘢啊嘛。嗱，咁跟住之後我哋講咩咧？我哋首先我哋想增強一啲效果啦，呢啲大路嘢就杞子啦、圓肉啦，我哋補翻幾粒落去，呢啲好日常嘅嘢啦，呢3樣嘢好緊要啊。咁我自己就會覺得佢好似啲引咁啦，要嚟推一推啲血行咁啦。嗱，紅棗、杞子同埋圓肉都係有啲安神啊、明目啊、行血嘅效果啦。但係如果你係驚糖分啊、有糖尿病啊呢類嘢咧，我哋盡可能都落少啲。所以咧，我都係落3-4粒嘅啫。今次煲呢款茶大概係煲1000零毫升嘅啫，即係大概有2-3杯茶啦。咁呢一包嘢又係乜嘢嚟咧？我哋一陣先再講啦，因為我台面太多嘢，我哋講咗呢啲先。嗱，呢度咧足足有幾多款咧？呢度足足咧就有4款嘅黃芪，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啦。嗱，呢啲咧又係黃芪喎，咁佢咧就會比較上係冇乜味嘅，佢個價錢咧亦都會相對平少少嘅。呢啲咁粗嘢嚟做咩咧？多數都要嚟煲湯啦，直情。嗱，咁呢啲其實都煲湯同煲茶都得嘅，咁啊睇下佢有幾薄啦。呢一包我就未試，咁佢咧個樣就咁嘅。都係唔同地方啦，我未試過。嗱，呢兩個嘢都普通料。嗱，呢啲大品牌啦，嗱，叻仔出嘅大品牌，呢一個咁嘅狀態，呢隻就好流嘅。一開咗咧，聞落去咧，你都會聞唔到有啲咩香味咁樣嘅。粗飲咯，同埋咧佢呢啲芥片咧，我覺得佢就算你沖茶咧比較麻煩啲嘅。OK 嗱，所以揀嘅時候咧，最好我覺得煲湯嘅就要粗啲厚啲，咁啊要嚟沖茶嘅就要薄啲咁啦。嗱，咁呢包好嘢，呢包喺啲臨時檔攤買嘅。點先為之好咧？聞落去好香，就咁一開袋都好香，超薄。咁你拍開佢要嚟沖茶又得，要嚟煲湯都 OK 啊。所以買嘅時候你就自己因翻你想買邊一隻嘅黃芪。咁我哋今次咧大概用15至到30克。咁黃芪咧都係其中一個膽嚟嘅。嗱，咁我哋俾3片就 OK 啊，呢啲咁大片。咁你如果用呢啲嘅，你就自己攞翻一手落去啦。所以北芪咧真係幾時都咁啱飲嘅。係啊，要嚟補氣用啦。得閒就買翻啲要嚟安格啦。我哋屋企成日都飲㗎。問下哥哥有冇咪知啊？有冇港參沖水飲喎？一樽有乜切片啊？得啊，我知啊。你要幾多啊？我1兩啊。係沖水嘅，55蚊嗰隻啊？55、45。正文。哦，嗰隻好啲啊，55嗰隻15嚇。嚇，而家2同我切片喎，唔該你沖水飲。頭片係嘛？係啊，係唔該。幫你刨咗片。好，係啊，唔該。係咪要先加熱先打片我？唔使，就咁乾刨就。係啊，82蚊。好。咁啊好啊，唔使自己打啊。一樣教啲剪咯，得噃。
得唔得咧？買剪咗就好啲咯。好咁樣同你刨咗咧，一片片你就好似呢番茄生咁沖水咁。係啊，就係諗住沖水飲咯。方便日常啊嘛。你睇下嗱，北芪啊，我哋都有好多種北芪，好多種㗎，好多種啊。有分大批係啊，㗎。呢隻就黑北芪咯，好靚，最靚。好，唔該，thank you，幾好啊！咁啊，以後沖茶就唔使自己去打片，對我哋日常咧就會方便啲。咧就俾黨參俾大家睇啊！黨參咧其實有好多款啦，有粗有幼，越粗嚟講咧就多數係貴啲。咁黨參有咩用咧？主要都係要嚟補中益氣啦、健脾益肺啦、養血生津止渴、增強免疫力同埋體力嘅。對於安神啊、益智啊，仲有一啲嘅調節心臟嘅功能啊。所以黨參咧，有啲人咧就會當埋人參咁去替代品啦。咁買嘅時候，你就自己因住個價錢啦。咁呢啲咧越係幼嗰啲咧都唔係好貴，都係幾廿蚊咁樣嘅啫。不過用起嚟咧，你沖水咧就比較麻煩啲，同埋我雪得比較耐啊，比較係好脆啊。咁你新鮮啲嗰啲咧就會軟啲嘅。嗱，咁啊即刻俾啲正嘢俾大家睇喎。咁啊，相信大家都見到點樣去買呢啲咁正嘅嘢啦。咁我哋即刻開嚟睇下。咁我哋日常咧咪好方便咯，同埋呢啲咧新鮮啲，即係保存得更加之好啦。係軟身嘅，呢啲又靚嘢啦。咁都係60零蚊嘅喎。咁呢度就一兩就冇記錯。黨參咧，我哋大概咧用10克至到30克到，呢一個係個膽嚟嘅，大概咁上下就 OK 嘅啦。咁呢度已經可以煲幾次嘅，所以有啲時候咧買呢啲嘢就真係要有啲經驗咯。所以我成日都會拍啲外景俾大家睇，希望你都會知道點樣去買咧，咁啊方便自己日常，你唔使下下都攞個大煲嚟去煲。因為補氣益血呢家嘢咧就好啱我哋日常做嘅。OK， 嗱，咁我哋今次嘅主料就係得呢5款嘢就煲到噶啦。咁啊希望幫到大家日常都可以補中益氣，行起山做起運動都夠氣夠力啲啦。之後我哋當然咧就揾翻個篩啊，我自己好中意一次過咁去倒晒落去啊啲嘢，咁啊方便俾大家睇啊。咁呢啲靚嘢就梗係一拍就即刻開，咁啊拍開佢幾節啦，方便我哋咧用養生壺嘅時候用就 OK 啦。之後咧，當然都要沖一沖水嘅。咁我就覺得咧，黃芪咧呢啲靚黃芪咧，千祈就唔好揾啲粉水去車佢。係啊，你話啲平嘢啊，唔係咁靚嗰啲咧，你就可以咁做，因為咧佢會走咗啲藥性啊。哦，一開出嚟，大家就見到，咦？呢啲係咪鏽跡嚟㗎？其實有追開我就知，我成日都係咁樣樣㗎。呢啲絕對唔係鏽跡嚟㗎。咁啊，有興趣知道呢啲係唔係鏽跡，就留意翻我之前嗰2、3集啦。嗱，水量我大概咧會煲開就1200毫升嘅。點解嗰200毫升點解要抽咗出嚟咧？因為咧嗰200毫升會蒸發啲啊嘛。因為我哋呢啲養生茶壺咧係需要一啲時間咧，俾多少少唔緊要啊，1500㗎啦。咁啊，因為要多啲時間啊，俾佢揮發咧係焗佢啊，所以就要多1、2百水，由得佢去揮發啊、乾水啊、震佢咁咯。我哋諗都唔使諗啦，即刻咧都係搞翻燒水嘅模式，由得佢滾起。滾起咗之後咧，自動會跳咗去保溫，大概咧可以 keep 到70-80度嘅水溫咧，就等翻佢30分鐘至1個鐘頭，由得佢喺度用 slow cook 嚟去俾佢出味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啦 ，keep warm 咗30分鐘之後，記得係保溫咁去焗啊！呢度係70-80度水啊。如果你唔用呢一個 keep warm 功能咧，佢係出唔到嗰個味嘅。咁我哋啲嘢靚唔靚咧？其實你就會見到啦，你會見到呢啲咁嘅黃芪咧，夠晒薄咧，佢就會粉身碎骨咁碎出嚟，即係證明咗佢咧容易受水啊，容易煲出嚟啊咁樣樣。另外咧，嗱睇下我哋啲黃芪唔係黨參啊，而家全部都透晒嘅。咁如果你用厚身一支嘅，你就唔適合嚟做呢啲咁簡單嘅日常用咯。咁我哋即刻睇下嗰啲茶色先啦，好靚嘅。咁啊，基本咧，如果你想去更加之出味嘅話咧，不妨咧就由得佢焗到佢1個鐘頭咁上下啦。同埋你會見到一啲嘢沉晒啦，聞出嚟咧真係唔同我哋呢啲啊。呢啲咧煲出嚟冇乜味啊。而家呢一隻咧係超級香，係啊，所以有時1分錢1分貨咯。嗱，我哋睇下啲茶色啊，淺淺黃黃咁，好清嘅都係咪好清澈啊？咁你唔好睇佢咁多呢啲泡啊，呢啲係佢啲澱粉質煲出嚟就會有呢啲泡。咁呢啲全部都純素啦，最冇益嘅已經係多少少糖嘅紅棗啊。咁啊試翻啖先喎，
好好飲，好滑口㗎呢一隻嘢。咁最緊要就係你啲北芪同埋黨參咧就夠靚啦，夠粉啦。嗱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今集呢款咧日常要嚟補氣啊、行血啊、養血啊都冇問題嘅一個北芪黨參茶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得閒煲下呢啲養生茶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想收睇更加多小弟拍嘅會員專屬影片咧，記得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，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咗小弟咧，持續創作更加多嘅美食靚湯俾大家噶啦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我係叻仔。今集煲嘅就係非常之適合夏天用嚟清熱祛濕，更可以用於抗炎護肝，預防心臟病、糖尿病、腎病、癌症等慢性疾病嘅老黃瓜清熱祛濕強身湯。咁如果認為食譜好飲有益，又能夠預防勝於治療嘅話呢，記得俾個 like，分享埋俾朋友，咁大家咧都能夠更加之精神奕奕、健健康康啦。又有啦，開季啦！